Hello，大家好啊！咁啊，今日咧，我哋請到 Jeffrey 大哥啦。聽聞Jeffrey 咧都係呢個資深嘅黑膠業內嘅從業員嚟㗎，係嘛？係唱片小民工，係，即係好客氣，因為咧 Jeffrey 喺出面咧，大家叫佢一聲元哥，係因為阿元哥係環球唱片嘅前總監嚟嘅。係啊，咁啊，今日咧好榮幸咧請到阿元哥同我哋一齊咧分享下啲黑膠嘅歷史啦，一啲玩嘅方法啦。咁啊，當然唔少得我咧，亦都介紹下產品嘅。係啦，咁啊，今日咧其實主角咧就係我哋見到嘅唱盤啦，同埋呢一個唱頭嘅放大器。係啦，咁啊呢個咧我哋容後我哋之後再講，我先交個時間俾。好咁啊，自己都係喺唱片行裏邊打滾咗幾廿年啦。咁最初其實就第一份工係唱片鋪嘅。咁咧點解做唱片鋪咧？因為想買唱片啊嘛。唱片鋪咧自己買平啲。咁最初我記得係18蚊、19蚊一張到啦，差唔多。咁唱片鋪咧其實唔係賺好多錢嘅咋，大家唔好以為好多。佢通常呢一張唱片咧都係賺10% 度。咁但係就即係自己買嘅就再平啲咯，係咪先？咁啊由唱片鋪開始就開始轉去唱片公司做啦。咁曾經做過有華納唱片啦，有 BMG 唱片啦，寶麗金啦、環球啦、EMI 啦。我唯獨是有一間咧，到我退休今天都未做到嘅，就係 Sony。呢間咧我好想做，但係佢唔請我，冇辦法係咪先？咁事不宜遲，我哋不如先聽一首歌。好啊，大家 warm up 下嗰個音樂氣氛先好唔好？咁啊揀咗一張咧，就我自己帶過嚟，就一個安全地帶。安全地帶嘅日本版唱片。咁呢張唱片都幾廿年㗎啦，跟住我都。咁大家聽下究竟係咪咁有魅力啊？好嘛？短短幾分鐘，大家 warm up 下嗰個黑膠嘅氣氛先好唔好？咁在座有咩朋友？有冇朋友已經玩緊黑膠，或者係已經係好高層次嘅用家咧？我想知道有冇？大家都好含蓄喎，好似有冇人一係聽緊唱片㗎？我嘅已經持有嘅已經。有嘅。咁啊，先講咩叫唱片先好嘛？咁1877年，有一個名人咧，偉人咧，係就發明咗留聲機。係啊，咁大家知唔知係邊個啊？愛迪生。愛迪生咧發明個留聲機咧係初型嘅，主要係一個筒型。如果大家睇電影咧，有時有啲戲，一啲古代鬼佬古代戲咧，有啲留聲機咧，都係個筒型發聲嘅。咁咧後來咧10年之後，大約10年之後，德國有一個另外一個發明家啦，就將嗰個留聲機咧改變咗播放嘅形狀，就變咗一個圓形，就係一個唱片嘅雛形。唱片嘅雛形。咁最初嘅唱片咧，其實咧係用呢個石墨同埋啲松膠去做嘅。松膠咧就唔係嗰啲昆蟲嘅蟲，係一啲植物。提取植物嘅一啲塑膠、一啲膠質嚟做，咁咧呢個塑膠、呢個松膠同埋呢個石物咧，都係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太過脆同埋硬啊，聲音唔得完美嘅。咁後來咧就會用咗行業咧就用咗呢個vinyl，即係塑膠，其實咧簡單就係 PVC 膠嘅其中一種嚟嘅。咁咧就呢個塑膠裏邊咧，就加入咗一個叫 carbon black。咩叫 carbon black 咧？就係一啲大家有時燒嘢咧，燒完有某啲物質咧，嗰啲黑煙啊。咁咧行業裏邊咧就將啲物質咧就混埋一個 PVC 膠裏邊，因為 PVC 膠原本咧就係透明或者白色嘅，混入咗之後咧就做咗黑色。咁黑色咧就會令到咧嗰個聲音咧更加圓滑，因為嗰啲微粒咧好細嘅。填補咗好多塑膠上面嗰啲空隙嘅，咁所以後來咧唱片一路都沿用咗黑色呢樣嘢，咁咧就令到最初我哋早年咧，我哋其實叫玩唱片或者 LP 啦，咁咧後來咧專業地將佢變咗用 vinyl 個起由就係咁樣嚟啦，係啦，咁咧最初嘅唱片咧其實單聲道，大家都知啊應該。咁去到1958年開始咧，立體聲出現。咁立體聲出現咧，就改變咗好多音色上嘅一啲
一啲缺陷啦。有啲人會覺得單聲道比較沉悶啲，係啦，集中啲啦啲聲。係啦。咁我今日都會播一播一個單聲道。呢張咧Beatles 有啱上下年紀都知嘅。呢個領頭即係好嘢定唔好？披頭四咁啊，影響樂壇好緊要嘅呢個。1963年大過我㗎，係佢嗰個年份。咁當年嘅第一張唱片嘅第一首咧就係 Love Me Do。Beatles 因為呢一首歌發行咗一首歌咧，風靡全世界。直到今時今日，就算拆咗 band 或者已經有成員離開咗咧，到今時今日個音樂仲係永存落去。咁我或者哋去聽一首 Track A 嘅第一首。Track A 第一首，好，呢隻要。咁啊，唱片或者我又講多少少啊。咁唱片，我哋就馬上係啦。唱片咧，其實咧最初係由呢個78轉演變到咧後來咧33轉同45轉。咁咧45轉咧大多數咧都係一啲single 碟，我哋叫 single 碟或者叫做單曲碟。咁咧33轉咧就係呢個 long play。咁 long play 咧起源咧就應該係又係58年。咁咧由 Sony Columbia 嘅美國公司咧係推出咗一個叫 long play 嘅一個格式。咁以前嘅唱片咧係粗坑文，即係話一邊咧佢咧裝好少歌，咁咧佢個文咧係比較闊啲，同埋慳粗嘅。咁大家睇電影嘅時會留意有個大喇叭嗰個留聲機咧，佢支唱針咧係粗過係手指噶嘛。以前我都唔明嘅，點解懟落去哇咁唱針咪爛個唱片爛晒？原來唔係，因為佢以前咧係粗坑嚟嘅，一邊嘅唱片文咧可能係只係裝到10分鐘嘅啫。咁後來咧 Columbia 咧就研發咗 long play 即係 LP， 咁咧就可以裝到20幾分鐘。咁就改寫咗一個唱片個載體嘅一個內容嘅，或者我哋跟住聽一聽第一首。本來歌我播一半嘅啫，但係呢首歌情不自禁地我可以去聽晒，因為實在太精彩啊！音樂咧就個感染力真係好強，譬如披頭士呢啲咧，如果係真係喜歡嘅話咧，喺度聽咧係會身會喐嘅。呢個就係音樂嘅魔力啦！呢個係咁唱片嚟講咧，就提過啦。咁有唔同嘅轉數咧，有33、45啦。咁其實除咗你轉數咧，仲有厚薄啦。咁厚薄嚟分咧就係最初嘅唱片咧，一般咧都係大約120個 gram，即係話個塑膠嗰個重量啊。咁後來咧就會演變去到大約係84 gram、180。其實大部分流行都得180 gram。近年啊。有啲咧標榜什麼 Audiophile 啊或者好高級咧200 gram，不過我自己個人咧，我就會喜歡100至82 gram，即係舊版嘅唱片。咁新版嘅唱片同舊版嘅唱片，除咗重量咧有差異咧，其實音色上我自己個感覺，即係聽咁耐，我自己感覺就係舊版咧比較開揚呢啲聲，鬆啲。咁新版咧比較實啲，相信係個物料上個差異啦，有好多顏色膠啦，係啦，同埋嗰個重量啦都有影響嘅。咁仲有就係話近呢10年、20年咧，10零年啦，其實都出咗好多 picture disc。其實以前都有嘅，但係唔知點解而家越嚟越多。嗰啲四方形啊、三角形啊嗰啲出到即係出到 K 形啊，出到揾錢。咁但係都唔又唔除咗揾錢，其實都好多 fans 會買嘅都。咁有 picture disc 啦，譬如你佢梅艷芳最近出翻呢個啦。有 color disc 啦，而家嗰啲仲最精彩咧，就係有啲會轉嗰陣咧有公仔喐嘅。係啊，係啦，嗰啲係電腦計算出嚟點樣做嘅。咁出到五花八門，其實對音色上咧，我自己感覺就係黑色嘅咧就係最好聲嘅。正話提過㗎啦，因為落咗呢個 carbon black，有呢個物料上咧，呢個物料其實好平嘅呢樣嘢，工業上，但係落咗呢個 carbon black 之後咧，令到個碟咧音色係最好嘅。所以好多時咧，啲人話點解 picture disc 啊或者某一啲唔好聲咧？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少咗 carbon black， 同埋咧特別 picture disc 咧，特別係 picture disc 咧，因為佢要放一張紙啊喺裏邊啊。咁放咗會有咩影響咧？就係令到嗰個厚度中間咧個空間少咗，空間少咗咧，從而令到呢個坑紋咧淺咗。個坑紋越深咧，嗰個信號咧就越強嘅。所以就係話
好多朋友話45轉會好聲啲，因為45轉嘅唱片咧，一般咧佢個坑紋咧係會闊啲。佢因為佢可以佔晒成個面啊嘛，係啦。咁咪坑同坑中間個闊度闊咗，而令到空間多咗，令到佢個坑紋個坑槽可以多咗。坑槽多咗咧，佢再入嗰個信號咧係豐富好多嘅。咁呢個亦都係嘅唔同嘅版本嘅一個音色上嘅一個差異咯。因為我但係最當然啦驚就係睇嗰啲紙碎咧，嗰啲 picture disc 咧，會唔會攝咗落啲坑度？呢啲最驚。其實都會。都會。不過老老實實買 picture disc 咧，多數都唔聽。小弟咧，小弟呢就可能今日係第一次聽嘅啫，啱咗貨俾你。因為玩唱片咧，包括好多嘢嘅，包括咧就係收藏，同埋欣賞。咁唱片咧有3個味係好緊要嘅。一個咧就係叫韻味。韻味咩叫韻味咧？大家聽唱片就知啦。如果有玩開CD 或者有檔案啊，咁檔案我就沒趣，我覺得比較硬係覺得好似冷漠少少啊。都係譚詠麟，但係把聲好似酷啲。唱片咧，我會覺得聽落去咧嗰個可能係佢嗰個頻率上嘅響應咧，係會令到人咧好舒服啊，有一種好溫暖、好親切、人性嘅感覺嘅，好有厚度。係啦。咁第二咧就係嗰個換味啦，玩唱片換味咧就係因為各方面啊，無論你個唱片個處理啊、嗰個使用啊，或者係個唱片嘅嗰個設備啊，各方面都係包含咗一啲動作喺裏邊。咁第三咧就係品味呢個品味都幾緊要，因為呢個品味咧，我覺得係近呢10年8年咧係延續咗好多唱片嘅，令到佢更加普及化。因為而家多咗後生仔玩唱片啊，我覺得我見喺威威店，我見過有20歲都有後生女。係啦，咁佢哋冇唱片㗎，我覺得或者唔多㗎，係儲點都緊要㗎，我自己都有儲㗎咁，因為儲唱片都係一個樂趣嚟㗎嘛，都係支持自己偶像，都係支持自己嘅中意歌手同埋偶像。咁唱片即係種類大致上係咁啊。咁做唱片雖然網上好多資料，大家都撳 YouTube 可能已經睇到點樣做，我就好簡短咁介紹下啦。做唱片其實就係攞個母帶去一個唱片廠，然後咧佢就將個聲音咧喺個直刻個唱機度，一個挑刻機度，然後刻咗落一個母盤，母盤咧就再去繁殖其他嘅一啲唱片嘅，係啦。咁以前同而家做法唔同啦，以前咧就真係攞啲 open view，我哋叫模擬母帶嘅，即係大嗰啲餅，好似成個餅咁樣攞嚟做嘅。咁現在就唔係㗎啦，現在就攞個檔案，40好彩就44.1啦，唔好彩就 CD 唔知點樣。冇錯。有啲話而家唱片 MP3 聲真係有嘅，真係有嘅。同埋而家有啲唱片咧係用唱片錄唱片嘅，無可厚非嘅。我會覺得當一個專輯嗰陣，如果母帶已經消失咗，如果要 reproduce 一個唱片俾一個用家，一個唯一方法就係唱片錄唱片，用唱片錄出嚟，然後出翻嚟。所以啲人話點解新嘅都有叭叭聲咧？就係咁解。舊嗰張有，舊嗰張都係同一個位喎，係咪先？好，咁我哋或者而家跟住聽一個45轉啦，好嘛？好啊。咁呢一張咧就係白板碟。聽唱片咧，其中嘅樂趣咧就係麻煩啊，因為你要顧及好多嘢。唱針一個唔覺意咧，消耗嘅會。唱針係消耗品嚟嘅。感唔感受到45轉嗰個魅力啊？即係唔係話呢張係特別好聲，但係一般嚟講45轉咧都會係比33轉好聲好多嘅。咁聽到個低頻，我覺得明顯係比正話更加清晰。咁有幾樣嘢嘅呢個，因為佢本身你當時錄咧係用 analog tape 錄嘅。咁正話嗰個安全地帶咧，其實應該係數碼錄嘅。咁呢一個數碼錄音同埋呢個模擬錄音咧，其實咧都係一個幾大嘅差異嘅。
咁令到嗰個唱片其實好多時個質素都有分別有影響。冇錯，頭先見個 woofer 就係飛出嚟咁樣，係啊，係啊，呢啲動態就真係喺 analog 比較鬆容啲咯，即係你冇錯會覺得係鬆容啲。係啊，咁而家新做嘅唱片好多時咧就話用DA，即係嗰個數碼檔案啦。咁正話上一場有個朋友話點解某一張碟咧咁差，比較差啲啦，感覺明顯係差啲，就因為嗰個母帶嘅問題。咁而家好多時做唱片咧，或者即係嗰個專輯錄音啊，應該簡單講。咁咧佢都會做咗個 compression 壓縮嘅，壓縮咗咧個檔案咧係會令到咧個聲音咧更加強勁。咁如果你聽一啲迷你音響或者聽耳機咧係好過癮㗎，嗰個動力咧好強㗎。咁但係如果你攞嗰個母帶嚟去做一個唱片咧，可能會有少少反效果。當然適當嘅調教嗰方面咧會有個改善，但係我覺得始終都唔夠話當年一啲舊錄音咁好咯。所以舊錄音其實有價有市，某啲歌手其實過萬蚊一張，都有嘅。譬如陳奕迅呢張雖然唔係話好值錢，但係都好似而家過千蚊呢張。過千蚊嘅都差唔多。過千蚊。咁有平有貴啦，我覺得音樂就唔好用個價錢衡量，自己喜歡。因為玩音響咧都係一個最終嘅目標，目的就係音樂行先。即係音樂嗰個好緊要嘅，因為好嘅音樂咧先感動到你，感動到你咧先有心情去聽。如果唔好聽嘅音樂，幾好聲嘅系統咧都冇用嘅都。冇錯，因為呢個聽黑膠自己都好感觸。第一下去聽嗰時候覺得哇，真係有血有肉嘅喎。係啊，係真係喺面前有種。唔係，即係呢一樣嘢真係感動到你，無論嗰個音色。或者係封面，即係如果有買開唱片或者以前年代落嚟知嘅，特別我自己特別中意啲大頭嗰啲啊，哇山口百惠啊，嗰個封面其中有精選啊，嗰個好靚嘅封面，中森明菜啊，全部都係個封面吸引，同埋啲歌詞播嗰陣就放喺前面，好似對住你唱㗎嘛。係啦。咁正話係咁已提及講過一啲唱片嘅一啲分類啦。咁點樣保養咧？其實日常保養咧有幾樣嘢嘅。第一，唱片掃係必須嘅，有玩開支嘅。咁以前嗰啲有啲絨毛咧，嗰啲我就唔建議買啦。我覺得以一個價錢合理呢種嘅唱片掃咧最好用，因為咧呢個係除靜電嘅。冇錯。咁都係 carbon fiber 啦，係啊。係阿 Tom，你公司都有嘅一個除靜電嘅。有啊，係啊。頭先見我拎住把藍色手槍喺度摺咧，係啊。就係佢啦，係唔使入電嘅，唔使剩嘅，係啦。咁撳係啦，收放。呢個咧就都係除靜電嘅，咁咧就都幾大分別。冇錯。正話試過咧就係 before and after。係。反而聲飽滿咗。靜咗好多，同埋個音場咧都係清晰咗嘅呢個。呢啲配件我覺得係必須要有咯。咁阿 Tom 公司亦都有。係。得有啊，係啊，大家一陣間試過覺得唔錯，拎走都得㗎啦。同埋仲有一樣嘢咧，我覺得咧投資多少少玩唱片，就買個好少少嘅唱片袋。咁呢一個咧係係啦，Go Ring。唔係廣告時段啊。唔係廣告時段。因為我自己都有買嘅，自己都。咁咧都幾好用嘅。咁咧就係當你入咗落去之後咧，就會減低個靜電。係啊。減低靜電咧，會影響咗咧播放嗰個音色啦，同埋咧好多時咧你落針起針咧嗰下把聲咧，特別喺秋冬嘅時間啊。係。我自己屋企系統咧，如果我唔除靜電咧，係可以電到啪啪聲。係影響到我個風爐會熄嘅自己。即係我個膽風爐咧係會有幾大影響嘅呢個。咁呢啲袋係必須咯。因為佢啲一袋廿幾張咧，其實清潔完之後放翻去就 keep 好耐嘅。其實清潔咧，好多朋友就話要唔要洗碟機啊？咁當然啦，你買咗梗係最好啦呢個。咁但係日常嚟講，我自己係玩住唱片幾廿年長大。係。咁最初其實我哋聽唱片好普及嘅，唔係而家好似好專業咁以前，唔係唱片盒帶㗎啦，落街就買唱片㗎啦，係咪先？咁冇乜清潔嘅，但係咧我會覺得最緊要咧就係聽唱片之前咧洗手。手咧係個致命兇手嚟嘅，因為咧你手咧有時咧食飯啊、污糟啊、手汗啊呢啲全部都係啲有機嘅一啲物質啊。咁咧拎住之後，你會嗰啲污糟嘢藏喺坑裏邊咧，佢久而久之咧就會黐咗啲毛或者其他嘢。咁跟住咧就影響聲好大。
但係正常，如果你唔係拎得，或者你拎住個唱片係小心處理，咁樣拎咧，咁樣入，基本上你嘅手唔掂咧，其實我會覺得唔使都唔大分別。有錢有地方買咯，係好用嘅，係好用嘅。但係我覺得一切由從簡開始先，冇錯啊，即係嗰啲係 step 2 step 3，一啲 accessory 我覺得係用後再買咯。係幫補嘢咯，係。咁就唱片清潔啊，各方面日常都係咁樣做啦。呢個，咁就跟住我哋聽一聽歌啊，好嘛？聽歌啊，係咁要聽一轉。好啊。聽隻OK， 又係聽啲舊嘅唱片。嗱，以前嘅你幫我拎咗呢個，拎走呢個先。以前嘅雜錦碟咧好聲嘅，有玩開就知嘅。而家啲雜錦碟no good。點解？因為全部而家啲咧攞啲唔知不知名檔案做嘅。我哋以前做，我哋嗰個年代做唱片，好認真做嘅，一張碟13首咧，我做過㗎啦，小民工嘛，攞住13餅帶，去個 CD 廠啊，拎住好大㗎，好大沓13餅帶，咁就走去自己 cut 咯。唱片廠會幫你 cut。咁咧真係原裝 analog to analog 嘅，而家嗰啲唔係嘅，檔案嘅啫，所以唔好聲。OK， 好，都係一樣。好啊，我哋聽下周啟生嘅《淺草妖姬》。係嘛？雜錦碟都交代得相當之唔錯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咁周啟生我唔知在座有冇係 fans 啊？佢當年我自己覺得咧怪怪地嘅佢啲，但係咧年紀大咗咧，覺得哇呢個先魅力啊 ！OK， 係啊，佢唔好睇小佢嘅唱片，好貴㗎，好貴㗎，佢嘅黑膠唱片。佢收尾後來咧，唱片公司亦都幫佢出咗叫周啟生《天長地久13精選》咁樣。咁所以13呢樣嘢咧，對唱片公司係一個對特別啲華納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數字嚟嘅。同埋13咧，因為一般唱片咧都係大約裝13至14首歌。冇錯。咁啱啱好就係將13代入咗裏邊。就先前有朋友話14不吉祥，其實唔關事嘅，係因為13吉祥，因為14首係擠唔到好多時。放到而家科技咧，好多時都放得好密啊，但係我覺得唔好聲嘅，硬係咧只係有聲咯，就個音色方面係有少深刻，係啦，個少少影響嘅。咁大致上唱片嘅一啲各方面嘅形式啊，都正話係咁係一個簡單嘅一個描述啦。咁有唱片聽啦，最緊要係咩咧？就係硬件啊！成日都話軟件硬件，軟件就喺度啦，硬件就交俾阿 Tom 點樣講解下今日播放嘅器材。好啊，咁啊，頭先都好笑，因為講開周啟生咧，啲碟都貴咧，好貴㗎。不過諗起就咩咧？走寶啊，因為咧有時候咧產量唔係太大，後尾先發覺咧好聲咧，要買就真係抬高晒個價錢，所以有啲位就真係睇眼光。都好奇怪，以前咧我哋買唱片，即係我哋嘅年代咧，從來唔知咩叫價值嘅。我當年買唱片，我淨係買啱聽嘅啫嘛。但係原來當你買啱聽之後咧，過某一段時間咧，原來嘅價值就會走咗出嚟喎。嗰啲咩鄧小姐啊，哇！嗰啲真係貴到無倫啦，嗰啲天價嗰啲根本就係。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唱片上嘅一個魅力。冇錯，係啦，玩下升值啲嘢係。咁啊，今日咧都要介紹翻個主角係啦，主角咧好靚，中間黑色橙色呢個盤係啦。咁啊，4C Audio 嘅產品，咁啊喺度咧都再一次多謝主辦方MP More 係啦，同埋協辦方DC Viva 咁啊一齊搞咗呢個黑膠嘅試聽會啦。咁除咗頭先認識咗啲黑膠嘅歷史啦，係啦一啲玩法啦，咁啊講下產品本身啦。咁啊4C Audio 咧係一個好有魄力、好創新嘅一個團隊嚟嘅，因為佢哋有一個宗旨係啦，都幾難做到嘅，因為要咩咧？又要平又要靚。咁啊兩樣嘅本身放喺對立面裏面嘅，咁喺呢個盤裏面去做啲乜嘢可以令到呢兩邊都可以同時達成咧？咁啊第一樣啦，就係咧其實佢將一啲譬如大家成日講話會唔會放埋藍牙裏面啊？會唔會本身內建有封腦㗎？唔會，佢恰如其分就做好轉盤嘅一個部分係啦。咁啊呢個盤咧係啦純黑膠轉盤嚟嘅，咁啊。裏面咧係用緊 Bell Drive， 咁啊 Bell Drive 咧，咁啊操作上啊方便好多啦，因為譬如好多時候啲直驅盤咧係啦，放正個摩打喺個黑膠下面咧，其實啲噪聲咧係好各異嘅，
係啊，咁啊，所謂貴嘅好聽嘅都唔方平，係啦，啲直驅盤係啦，咁啊可能一話到去 performance 好啲咧，可能都萬萬聲嘅。唔得啦，可能幾數以萬。而家唔得啦嘛，可能放咗喺幾廿年前啦已經。咁啊，而家真係揾個靚嘅直驅盤咧，都真係要花心機。咁啊 ，Bell Drive 咧就變咗好多而家玩一門又好啦，或者係真係啊，我又想多套系統。平時可能聽開 streamer 啊，聽開 CD 嘅，又想玩翻黑膠嘅話咧，咁啊一個幾好嘅一個選擇嚟嘅。咁啊替換又容易啦，係啦。咁啊而家咧個 Bell Drive 嘅做法咧，其實就同個轉盤本身咧完全 isolate 開嘅。咁啊裡面咧其實如果切開一半嘅話咧，琴日見到咧佢嗰個轉軸摩打咧同埋個轉盤咧，其實分開兩個倉室嘅。咁啊盡可能咧將機械上面咧隔離開，係震動嗰部分。咁啊令到咧中間嘅轉盤咧頭先聽啦，好定嘅啲聲，係啦唔浮嘅，係啦。咁啊做好就咁 turntable 嘅做法，係啦。咁啊 two step 咁啊係用緊33轉同埋45轉嘅，係啦。咁啊可能再遠估啲去到78轉啊嘛，已經去到78轉，係啦，就50開嘅，係啦。咁啊都係超越咗你超越咗而家係啦，係啦。咁啊都係用翻33啦，同埋45轉啦。咁啊同埋一個咧其實幾貼心嘅功能嘅，喺後面咧其實有個拍掣 auto stop， 係啦。有時候咧播下黑膠咧唔曉停啊。係啊，即係咧播到最尾係啦，咁啊一路其實都幾損壞個唱頭嘅。咁啊佢後面咧 detect 到咧，其實冇再輸出嘅話咧，佢就會自己停低㗎啦個轉盤，係一個幾好嘅一個。呢個幾緊要，我覺得。係啊，冇錯。咁同埋點解要講呢個盤都好啱新手入門或者轉 channel 轉跑道去玩咧？佢 set up 好簡單，因為好多時候咧佢個唱頭啦、個臂啦好多已經 pre-install 咗落去。係啦，甚至乎連個轉速咧都唔係好使自己教嘅，係啦。咁但係有啲都會問開咧，就話：喂喎，阿 Tom 後面咧仲有個 speed control 喎，係咪我可以教啊？唔係，呢個咧係俾佢出廠之前咧去幫你 check 嘅。咁啊，基本上 Force Audio 就 guarantee 咧所有嘅盤出廠係啦，佢嘅扭矩啦，係啦，佢嘅轉速啦係喺0.11% 以內。係啦，咁呢個係廠嘅標準嚟嘅，係啦。咁啊，唯一要做係咩咧？係啦，如果有玩開黑膠就知道，可能個針壓咧你要磅一磅啦，係啦。咁啊，而家去配咧呢個轉盤咧，咁啊其實都幾優惠嘅，因為佢2000零蚊去配埋個 AT 嘅頭，係啦。咁啊呢個頭咧，咁個唱壓咧就1.8到2.2 gram。係啦，咁啊，而家個 setting 咧係2 gram 裏面嘅，咁唯獨呢個我哋只要磅一磅啦，係啦，咁啊落下一層咧，其實同樣咧都係 Force Audio 嘅唱況嚟嘅，因為頭先講係啦，我哋有轉盤，咁咧其實咧轉盤係攞緊咧個黑膠裏面咧一啲純 analog 嘅聲紋嘅信號，咁呢啲信號咧其實好微弱嘅，咁我哋要逐步放大咧，就首先係唱頭嘅信號要放大先，咁啊 Phono，咁啊。呢個Phono M 咧，其實全鋁合金去做嘅，咁啊有咩好咧？隔離係啦，如果你將呢個殼咧笠喺你個 WiFi 度咧，冇信號嘅，係啦，笠住佢咧，佢啲信號好乾淨嘅。呢個干擾好緊要嘅，玩唱盤個干擾好緊要。係啊，因為頭先講話佢係純 analog 嚟嘅，所有外間嘅啲無線電咧，全部都 analog 信號嚟嘅，一嚟到咧就放大㗎啦，咁啊你可以耳仔聽得到嘅，係啦。如果玩開唱盤咧，或者你可能你會知道。當你屋企播緊唱片咧，如果開咗個抽氣扇咧，係大件事。所以我自己聽唱片咧，我一定會熄晒所有摩打轉動。會轉動嘅。會轉動。手機遠離啦。手機遠離 ，even CD 機都要熄咗佢先。因為 analog 同 digital 咧死對頭嘅，兩者不能共存嘅。是但一定要熄一個。熄一個。係啦。咁啊最乾淨啦。咁啊，我唔知有冇發燒友同我一樣都係偏好咧玩薄膜電容嘅。係啦，因為咧呢一個唱房咧，裡面嘅電容咧都係用緊薄膜電容嘅。因為其中一個我覺得幾好嘅選擇咧，就係佢嗰個聲咧好 analog 嘅，同埋咧偏暖身少少。係啦，咁係搭埋成套黑膠嘅系統咧，其實啲聲好 analog， 係啦，好有韻味嘅。係啊，咁啊博呢一個。咁啊另外咧個風爐咧係有4級嘅增益調校嘅，係啦，咁由38到66 dB。係啦，咁啊有4級調校。咁而家呢個係搭幾多？而家38最少，係啦，因為而家 AT 個唱頭咧係4個 mini-fold 去 output 嘅，咁所以搭配翻個風爐咧，如果一套嘅，咁啊校翻最低，
咁啊 fit 晒㗎啦個輸出。咁咧有後面啦，擰一擰開隻碟先，係啦。咁啊頭先咧見到中間呢部斬晒燈嘅咧，咁啊其實係部前級嚟嘅。咁啊呢套前後級組合咧，點解會咁樣搭咧？係因為呢套嘅前後級咧都係用氮化鎵嚟做放大嘅。係啦，大家拗手咩係氮化鎵？簡單啲講就係佢嗰個回轉率好快，回轉率係啦。尤其是黑膠嘅信號好多咧，你個喇叭要播完整嘅 analog 信號咧，佢需要嗰個充放電嘅嗰個速度要更加快，係啦。咁所以喺呢一套嘅組合底下咧，可以更加容易去表現到係啦黑膠嘅一個味道喺裏面，係啦。咁啊呢套咧係完整嘅，因為礙於今日大家都好捧場咧，都20幾位朋友一齊啊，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用翻傳統係啦落地喇叭嘅。咁啊除咗你話唔係喎，如果我唔搭前後級嘅話，後生啲嘅如果我要播屋企電腦嘅喇叭得唔得？可以。玩開耳機嘅駁桌面嘅desktop amp 得唔得？可以，即係配合翻適當嘅線材就接駁到。冇錯，咁喺風爐度轉換翻出嚟就可以啦。係啦，咁啊個可變性其實好大嘅，即係當你分開晒嘅話，係啦。咁啊而家就駁緊個咁樣嘅前後級組合啦，就配係啦旁邊呢對係啦 Foxtek 嘅喇叭，其實好少出場嘅呢個喇叭。點解咧？因為佢90年代咧停產啦，係啦。停咗啦，咁啊 Foxtek 咁啊日本差唔多70幾年係啦嘅老牌子啦，咁啊做單元起家嘅，咁啊差唔多係全球最大嘅 OEM 生產商，好多日產嘅汽車咧都係用緊佢嘅喇叭單元，用緊喇叭單元係啦去做 install 喺裡面嘅，係啦，咁佢自己成品喇叭咧都有，但係去到而家咁高級嘅咧，唔好意思啦，廠嗰邊話咧，我要除非我揾到以前嘅工藝。同樣做到咁靚嘅，如果唔係佢唔會妥協嘅。好認真喎。係啊，冇錯。咁所以呢一部咧都係香港好少有剩翻幾對嘅成品喇叭可以現場俾大家聽。咁啊10寸 woofer，咁啊見到好似啲糖尖嗰啲花尖餅嘅形狀咧，係佢自己嘅一啲專利結構嚟嘅，係啦。咁令到佢大動態喐嗰陣時候咧，佢唔會有太多嘅裂盤失真，係啦。咁啊呢個係佢嘅設計嚟嘅。咁啊另外玩開聽 Foxtek 個名最多應該係玩超高音。係啦，咁啊呢度外接埋咧一個非常 classic T90A 嘅超高音，係啦，所以頭先聽咧既有韻味，分析力都到嘅，係同埋咧個音場好闊嘅，係啦，咁呢啲咧多得佢，多得佢有啲補品去做，同埋空間感，我覺得係啊，好緊要。係啊，咁呢個就好多人超高音都覺得係咪迷思嚟㗎？你一駁上去咧，你翻唔到轉頭，你撐唔翻落嚟嘅，係啊，咁呢啲超金，咁啊我哋呢個整套嘅系統啦。係啦，冇錯。我又插嘴講少少嗰關於個喇叭嘅單元咧。嗯、如果行開日本咧，可以買啲佢有啲組合咧，自己砌個喇叭嘅，係非常之有趣嘅。木板啊，將啲木板砌埋一齊，做一個迷你品，可能係放喺電腦上面。冇錯冇錯，非常之有趣。佢 Foxtek 佢有啲現成咧，啲木板啊砌好晒㗎啦。咁咧你翻去咧自己砌嘅，自己砌嘅，鋸好晒㗎，鋸好晒㗎啦，砌翻埋一齊，跟住佢有個單獨單元，全頻單元嚟嘅 full range driver 嚟嘅，放落去係啦，分頻幫你做好埋㗎啦。咁啊，攝翻啲面，好好玩，非常之好玩呢個。係啊，咁啊做到一個自己嘅喇叭啦，嚇自己 DIY 真係係啦。咁啊介紹咗套系統啦，我哋會唔會多隻歌聽下？都好，好嘛？我播隻梅艷芳。好啊。咁而家唱片公司就不停咁樣 release 啦，譬如呢個就出咗隻10寸啦。咁呢個披頭四嘅再出翻 Yellow Submarine，咁唱片好得意嘅，唔一定要聽嘅，我都未開，買咗好耐，儲啊，千祈唔好俾老婆知啊，買嚟儲啊，大件事啊。我哋聽第二首。第二首 A 面第二首。好啊 ，A 面好。咁唱片咧就係幾好玩嘅，因為咧每一次咧你都要拎起放翻落去唔同 CD 就放入去撳一個掣，咩都唔使搞。呢個就主要阿 Tom 陣間就會準備再消磁啦，消磁啊，先係啊。一般嚟講咧，呢啲 picture disc 咧或者 colour disc 咧，我都會覺得啲聲麻麻地啊。咁但係呢一張我覺得合格啊，對我嚟講合格，我聽過合格嘅呢個係。
好聲喎，我覺得合格嘅。唯獨是少少挑剔咧，就係佢 check 同 check 中間咧，個底噪比較多啲，個底噪多啲。咁底噪多兩個原因啦，就都提過。第一，因為佢用咗透明膠去做，即係冇落嗰個 carbon black 嘅。carbon black 咧就因為填補咗嗰個塑料中間啲空隙嘅，令到佢嘅聲音更加圓滑。另外咧就因為落咗張紙咧，佢嗰個坑槽咧短咗嘅，唔係短咗係淺咗，咁令到佢拾取個音嗰個信號咧係差咗嘅。啊，咁呢張我覺得係值得儲咯，至少同埋呢個錄音咧係比較珍貴少少，因為佢當年係喺日本參加比賽嗰陣，咁好似係冇出過CD， 深尾先至再版嘅，曾經冇出過，所以環球都幾用心去不停去再版啊。咁有啲人話搶錢啊，咁各花各門啦。我覺得，因為有好多朋友 fans 係真係想買一啲珍貴嘅版本，而佢亦都可能唔係由以往帶落嚟自己擁有唱片，佢要買翻嘅，唔通買隻鄧麗君嘅舊版咩？萬聲點買啫，係咪先？咁咪買隻再版咯。咁嗰版都係有個市場喺度。冇錯嚇。咁就關於一個器材咁啊，Tom 正話講解得好清楚啦，正話。係啊。咁跟住咧就分享下調教方面啦。咁自己唔係專家，咁我純粹都係想分享下用家嗰個設定，因為網上好多一啲資訊可以教你點樣去設定。咁但係都未必100%係一定係適用啦，好多嘢都。咁先講我哋嗰個唱盤嘅分類先啦。咁呢一個 Tom 就提過，呢個係帶動。咁另外一個就係直驅。咁帶動同直驅就都曾經提過，就係關於嗰個信號嘅個干擾嘅問題。係啦。咁靚嘅直驅，譬如最近都有出翻 Technics 有一啲所謂 DJ 盤啊。其實一啲高級啲 DJ 盤都好幾萬蚊啊，好幾萬蚊。咁直驅咧就有一個長處就係起動快，即係跑車咁啊，0點幾多秒咧加速要200公里嘅。咁咧 DJ 係好需要呢樣嘢，因為佢幾個盤喺度咧攞一支針播完呢個愛情陷阱，跟住下一首就要你㗎啦嘛，即刻。咁要一定嘅轉接嗰個速度要快。咁但係做呢個靚嘅直驅盤咧，其實通常都幾貴下。咁但係帶動咧有佢長處，我覺得帶動嘅干擾係容易控制啲。咁帶動都可以好貴㗎，而家嗰啲咩空軍啊、唱盤嗰啲10萬、過10萬分身家嗰啲咧都係帶動㗎，所以千祈唔好話帶動係渣嘢。咁我自己都用緊帶動啊，帶動就比較除咗你話嗰個起步慢咗少少咧，聲音咧我覺得啱我自己聽多啲。如果直驅咧，我覺得播啲 rock 啊嗰啲咧、disco 嗰啲咧就啱聽啲。咁都係一個帶動同埋直驅嘅聲音上嘅 character 嘅分別。換 bell 有冇得玩咧？換 bell 有嘅，咁靚啲嘅，咁可能要買一啲 silicone 嘅一啲直膠嗰啲咯嚇。咁你正常嘅應該都幾襟用，我會覺得。呢種帶咧，盡量唔好攞隻手去鬥佢咯。同唱片成日都講一樣嘢，你越隻手污糟咧鬥佢咧，佢就會硬化。係硬化。咁一般嚟講，如果適量嘅一個保養之下咧，其實都幾襟用到。咁先講唱臂先啦。唱臂咧有分2種主要。第一種咧就係叫支點臂。咩叫支點臂咧？佢個轉動咧係經過中間點去呢度，佢移動嘅移動嘅。第二種咧叫直線臂，叫直切臂或者簡單講。咁咧係咁樣行法嘅，有咩分別咧？係有分別嘅，好多朋友都話用呢個直切臂咧好聲啲，我自己都用過嘅，某一個牌子都係實在好好多嘅。咁咧好嘅原因咧就要講翻轉頭啦，因為壓唱片嗰陣咧，佢嗰部機器咧，佢都係直嘅，都係直嘅。咁所以就話你直線臂咧，其實就符合翻佢最原本印出嚟嘅時候，印出嚟嗰個循跡啊。係啊。咁咧支點臂咧唔係話唔好，喺調教上咧複雜啲，有幾樣嘢咧要特別要留意嘅。調教唱臂咧，第一件事就係先教嗰個唱重，唱重。咁咧正話阿 Tom 講過㗎啦，呢個唱頭大約係教2係咪？2啊，攞中間位。咁唱重咧，重同輕咧個影響咧就係話嗰個音色上
一般嚟講就係高同低頻嘅一個影響。後邊應該咁講，越重咧個聲音咧就越實，冇錯，越少咧就越輕嘅。咁一般攞中間位咯，但係唱下你會發覺咧，就係話譬如2咧，去到可能1年之後咧，你會覺得啲聲點解同舊年聽好似輕咗少少嘅？咁你就要校翻重少少啦，因為始終個唱頭咧都係有壽命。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當你用耐咗咧，佢嗰個唱針裏邊嗰個圈咧，嗰個膠圈咧會鬆嘅，鬆咗唔係代表壞，而係咧佢個喐動嗰個範圍多咗咧，就會令到個音色會有改變。咁唱重啦，第二就係話嗰個唱臂嘅一個水平。咩叫水平咧？就係當你喺嗰個唱盤上面咧，必須要同個唱盤平衡嘅。如果唔平衡嘅話，後邊高，前面低咧，就會令到個高音多咗。咁多咗咧，亦都會係聲音飄。咁咧，如果後邊低，前面高咧，就大件事啦。就浮啊！唔止浮啊，淨壞添嘛。一般嚟講，好少人會咁樣將前面嗰個整 set 高佢嘅。咁一般個水平係同多一係水平啦，一係係啦。咁呢個唱盤咧，值得去讚佢嘅。雖然你冇得教嗰個唱臂，但係佢都幾 precise。因為當你放一啲呢啲咁嘅水平珠落去咧，係都喺中間位嘅。冇錯啊，中間位嘅。咁要佢水平啱嘅，第一件事亦都係要做嘅就係嗰個 hi-fi 架啦，要啱啦。啊，好多朋友就唔使啦，呢個 OK，就咁放都得啦。唔係嘅，我覺得就第一件事做起，先由呢個，因為玩唱盤咧，其實咧玩唱片咧係一個唔可以偷懶嘅。冇錯。呢個水平一定要啱嘅先。咁市面呢啲珠有啲500-600蚊啊，甚至乎1000蚊都有。咁我會覺得幾廿蚊嘅都用得到嘅 OK 嘅。因為貴嘅我都有，貴嘅都有。咁平貴其實我覺得都有少少差異嘅。因為當你放上去嘅話咧，你轉咧嗰個水珠位咧未必100%中間嘅，可能45度咧佢會偏向少少。咁但係唔緊要嘅，因為咧佢個水珠咧佢有一個寬鬆度喺裏邊，總之 within 嗰個寬鬆度裏邊嘅話，基本上係唔大影響個聲音。第二件事咧就係個唱盤啦，呢個拎走先唔好。搞好嗰個下邊咧就搞第一步，就係嗰個唱盤，同樣一定要 set 好。咁呢個就冇得 set 嘅呢個，所以話當你搞好咗呢個咧，呢個基本上咧水平啱嘅，亦都要讚佢本身個水平非常之好。咁都係喺一個接受到嘅一個範圍裏邊。如果再唔係嘅話，少少功夫咯，揾啲銀仔，試一試呢度硬嘅，最緊硬嘅嘢啊，硬嘅揾個銀仔啊，1毫子唔得㗎，1蚊啦。但係如果1蚊咁大分別咧，就好大件事嘅。一般都係好少嘅一個差異啊。啊，咁啊呢個嚟講係非常之準咯，我自己準確。咁咧唱臂嘅水平啦，唱重啦，唱頭啦，唱頭咧就必須係要個磅嗰個圓形嗰隻碟啊，呢度都有嘛。玩唱片咧就有啲工具係要買嘅，水平珠啦，同埋類似呢一個咁咧個唱頭係必須。sorry 唔好意思，係必須要同2個 A、B 點成平衡嘅，平衡晒所有3條線。咁咧呢個唱頭出廠嗰陣咧，其實已經 set 好咗嘅。老實講非常之唔錯。不過如果用呢個咧，你可以再 slightly 去調校，冇錯，聲音咧進一步提升，咁呢啲碟咧，其實即係計呢張嚟講咧，就幾廿蚊咯。咁仲有啲紙質嘅，係啦，10蚊一張紙質買膠質。咁其實原理都一樣啦，最緊要就係嗰個唱頭係喺嗰個範圍裏邊，個唱針掂住中間個位，而又褪到啱啱好3條周邊3條線咧，成一個平衡點。咁咧個角度就啱啦。當你如果唔啱嘅話咧，譬如如果唔啱咧，就會係咁啦。咁會影響咗一個左右聲道嘅差異。咁呢啲都係一啲必須嘅一啲工具啦。咁正話講唱重啦，其實唱重咧
僆仔年代就用呢啲啦，而家玩過就知啊。呢個跟咗我半世紀㗎啦，差唔多。咁咧唔使電，乜都冇，好簡單，秤砣嚟嘅啫，放喺呢度，水平啱嘅就會平衡㗎啦。咁但係而家科技大於一切，幾廿蚊買過呢啲電子磅，非常之精準啊！小數位後量我量個點0.00，譬如你可以 set 到係譬如2.01、2.02，咁當你玩下玩下，你會覺得咦2.01同2.02其實係有分別嘅，或者2.1，呢個真係聽落去就聽到個分別。呢啲係必須嘅，呢啲係。咁成日咁講，器材你會升級，但係呢啲accessory 咧，你跟你一世咯。冇用就冇用㗎啦，最好冇用，因為冇唔用咧就冇事，係啦，係啦。即係你證明你個系統好。冇錯。咁但係當你需要嗰陣咧，你就必須有啲嘢喺身邊。冇錯。咁啊，哎呀 ，sorry，OK， 難咗添。咁就係提過唱片刷啦，呢啲係必須㗎，唱即係玩一個黑膠唱片。咁就 OK。咁啊，唱針咧好多時咧，我自己就用唱片掃。咦，有一個唱片掃放喺側邊嘅，馬力唔緊要。我就會買啲咧簡單，好似有啲女士用嗰啲眉筆嗰種嘅唱片掃，專係掃唱針嘅啫。咁啊幼幼地細細個嘅，10零蚊咯，20蚊之內買到。唱針水咧，以前咧就好多朋友都會用嘅，即係掃唱針。但係我強烈建議唔用，我呢樽嘢放喺度 display 嘅啫。因為唱針咧好多時咧，佢嘅鑽石嗰粒嘢咧都係嗰粒鑽石都係黐上去。呢啲咧或多或少裏邊嘅 solution 咧一定有一啲腐蝕作用，令到嗰個膠水咧會甩嘅。唔用咧一定唔後悔，用咗提心吊膽，盡量唔好用呢啲。係啦，盡量遠離啲化學嘢啦，係咪真係？係啦係啦，因為模擬嘅嘢就係原始啊嘛，你盡量簡單啲。我或者跟住聽一聽呢隻啊，好啊，第一首。咁唱盤嚟講，咁大致上個設定啊，同埋佢嗰個原理都即係唱針啊、唱臂嘅運作都係咁咯。或者冇朋友想了解或者知多少少啊？或者大家都係資深玩家，其實喺度睇下笑緊我，究竟係咪講得？而家仲會唔會玩唱頭咁圈同字？有㗎啊！咁其實唱頭咧就分兩種，第一咧就係 MM 頭同 MC 頭。多謝你提醒啊，漏咗啊。呢個係 MM 頭嘅 ，MM 頭咧高輸出平，聲音比較實啲，豐滿啲。MC 頭咧就係比較 detail 啲，仔細啲，輸出細啲。MC 頭咧對嗰個前級個放大咧個風爐放大要求比較高啲嘅，因為 MM 頭大約都係4個 milliwatt， 4個至6個 milliwatt 高輸出嘅。咁但係 MC 頭咧由0.1好少，不過0.1好少㗎，通常0.2。我自己有用過0.3去到大約高輸出嘅1 milliwatt。咁比較仔細啲。咁但係嗰個風爐如果係唔夠班數，俗啲講咧，啲現晒形嘅，即係嗰啲問題整現晒出嚟嘅。咁 MM 頭亦都有好處咧，就係可以換針，大多數嘅廠咧都有配針俾你。咁因為唱頭咧係會損耗，自己親身試過啦，一個唔覺意咧撞到咧，成支針飛車出去，轉頭就打個電話訂翻個唱頭。因為 MC 頭咧就冇得換，唔係冇得換針，好貴咯。因為曾經我自己有一個唱頭要買翻嚟係可能係某一個銀碼，但係 send 翻去德國換咧係嗰銀碼嘅80%，咁即係好簡單，買個角。買一個，咁玩法唔同咯。冇錯。開始呢個。好，第一首先。好啊。33轉。可以。呢張係林憶蓮重新翻唱自己嘅歌。咁背後嗰個鼓手就係男朋友啦，恭碩良。咁唔錯㗎，我覺得同原版比可能有啲感覺上嘅不一樣，但係個風格又變咗，令到聽出嚟有一個新嘅感覺。咁啊，正話提過唱臂唱頭嗰個設定啦，有一個其實都幾重要嘅咧，就係嗰個anti skating 啊，
Anti scaling。咁我建議其實點解我買一張好過買一張紙咧？因為佢呢個咧除咗度到個 A、B 兩點之外咧，佢後邊咧平滑嘅。咁咧你設定咧就係話將嗰個唱針放喺播放嘅時候放喺裏邊。如果你嘅唱重係2個 gram 咧，一般玩法咧就係將佢個 AT skating 咧就去到 set 到2，咁再調校多少。咁如果當嗰個防滑嗰個抗力做得啱咧，佢支唱針你無論放喺呢度或呢度咧，佢都唔喐嘅。咁唔啱咧，正常係會向入嘅。向入呢個叫向內嗰個拉力。咁因為個物理上咧，唱盤轉同個唱臂咧，支針嗰個唱針會向入嘅。唱針向入咧，影響咩咧？就係話左手邊嗰個哈密，左聲道喺入邊，右聲道喺出邊。向入咧，當你向入咧，佢接觸嗰個左聲道咧多咗，同埋一個唔正常之下咧，就會擦聲。好多朋友就話點解有時我播到最撚尾有時候會擦聲咧？通常擦聲都係入邊嘅 track 嚟嘅，咁咧當就係話你嗰個 anti skating 設定得唔好啦。但係設定得好咧嘅話咧，其實基本上係冇問題嘅。咁當然有啲好靚嘅唱臂咧係唔需要設定，我其中有一支就係唔需要設定，但係就要唱臂越長咧，嗰個 anti skating 嗰個影響咧越少嘅。越短咧就越大，因為當你明白佢個唱臂短咧，佢個弧度咧大嘅，唱臂長咧係個弧度細嘅。咁我自己有玩緊支12寸，呢支係9寸啊嘛。係冇錯，9寸。12寸咧，佢嗰個 anti skating 嘅問題少啲嘅。不過12寸同9寸咧各有各精彩嘅喎，因為咧9寸咧活潑啲嘅聲，12寸咧慢啲嘅。即係如果你聽啲 rock 嘢，12寸咧你會覺得好似牛少少咁樣嘅。係啦，我爭緊種動力㗎。咁所以唔同嘅唱盤就係唱盤 analog 呢一樣嘢咧，就係個換味所以好重嘅，因為每喐一樣嘢咧。改變一樣嘢咧，都可以令到個聲音改變嘅。係啊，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幾重要嘅一個環節。咁呢個要自己教嘅，佢會建議你都係用2啦。如果你係2 gram 嘅針壓嘅話咧，都夾翻2。係啦，咁其實最簡單就係咧落咗個 anti skating， 係啦，放支針上去，係啦 run 一次，睇佢咧向入定向出。唔會向入嘅話，唔會向出嘅話，喺中間唔喐咧就最 fit 啦。係啦，基本上再耳仔收貨咯，係咪先？係啊。咁大致上今日希望分享嘅嘢內容我都講晒，或者正話咪朋友想問一問。係。通常如果落針嘅話咧，一落會撲一聲。會㗎。所以嗱，我自己習慣就係會熄咗個瞄咗佢先。冇錯。瞄咗佢先，因為咧你落針嗰下咧好多影響嘅。第一靜電，第二咧你落唔啱或者過快，你落去一陣過快嘅話咧，都會有一啲好大嘅一下聲嘅。咁呢個可以幾大問題嘅，好大問題嘅。咁我自己習慣就係無論點都好，播完嗰個 track 咧，瞄咗佢，跟住放針落去，再出翻嚟，或者你擰細個窩諗佢，因為始終咧你唔知道嗰下出嚟個脈衝幾大嘅，因為唱片咧嗰個音量咧其實可以係好誇張，特別低頻啊！你就係睇到咧，佢嗰個低頻咧個低音係喐得好犀利。你聽檔案咧未必有嘅。係啊，咁呢個就係佢嗰個唱片咧，佢載嗰個承載嗰個頻率咧，係其實好闊嘅。冇錯，亦都令到咧好多人中意聽唱片，就係嗰個寬鬆度唔同，同呢個檔案唔同。檔案我會覺得係清晰，但係冇血冇肉咯。係嘛？即係爭緊少少嘅嘢，係咯。我唔怕個喇叭有節目。係啊。咁今日大致上喺個設定上，或者喺唱片嘅講解，都大致上都希望交代得清清楚楚啦，大家明白。咁如果有咩問題，可以而家再或者想知多少少，可以係啦，或者現有已經有系統諗住有冇啲咩係無痛可以升級嘅咧？有冇？差唔多。冇啦嘛。係。如果譬如頭先咁樣同一個 volume 咧，但有時擺唔同唱片一播嘅話咧，有啲大聲啲嘅。係啊，絕對會㗎，因為你錄音嗰陣咧，你基本上你唔好話數碼錄音或者模擬錄音，就算同時今天今日每一首歌咧都唔同。當然啦，你話數碼咧，佢會等化嘅。而家好多錄音室咧，
佢譬如某個歌手錄咗10首歌，佢會將嗰10首歌咧等化咗同一個音量嘅，咁會比較容易控制啲。但係以前咧，因為咧唔同嘅，可能一隻碟裏邊有唔同嘅錄音室或者唔同嘅時間錄啊，同埋以前咧就係睇針噶嘛，而家就0點幾睇針咧，你知啦，去到嗰個位，今次係去到呢度，咁但下次可能呢度咧就係爭嗰啲又會大聲啲嘅，所以以前嘅集錦碟咧，逐啲講13首咧都唔同大細聲嘅。咁呢個就係唱片同數碼嘅分別咯。咁音量係真係要控制得好好，如果唔係咧會真係噥一聲唔知燒乜嘢啊！我自己個唱放咧係會熄機嘅。哦，嗰個聲嗰個脈衝個聲咧係會令到我熄機。好彩仲有個保護機制。係啦。好，咁如果咁大致上分享嘅嘢，今日就齊啦，希望大家明白。